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嚟紙上談機呢個 channel，我係 No。咁今日嚟呢個電腦101系列嘅第4集啦。咁今集繼續講呢個記憶體嘅。咁記憶體嘅名就係 RAM 啦，咁全名叫 Random Access Memory。咁個中文名就叫隨機存取記憶體。咁通常中文就咁叫佢記憶體嘅啦。咁英文就叫翻佢縮寫嘅啦。咁呢個就係台機上面用嘅 RAM 嘅外觀啦。咁上面嗰個係有散熱片同埋有 RGB 嘅版本啦，下面就咁裸條啦，咁就冇散熱片冇成嘅。咁正常嚟講就會插翻喺紅框範圍入面嗰4個插槽啦。咁通常就會插其中2個先嘅。咁邊2個咧就正常講，你睇一睇個主機板嘅說明書就會穩陣啲啦。咁正常普遍情況下都係黃色箭嘴指住嗰2個位先嘅。咁通常會叫 A1、B1或者 A2、B2 咁樣樣嘅。咁呢個咧就叫 SODIMM 啦，其實就係 laptop 用嘅記憶體。咁就有啲 laptop 咧佢係焊死咗嘅，咁有機會你係 upgrade 唔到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唔夠咧，咁你要 upgrade 嘅話，咁就要睇下你本身你部 laptop 有冇得 upgrade 呢個可能性。咁例如 MacBook 咁樣樣咧，就冇，基本上呢幾年內嗰啲都冇噶啦，都冇得 upgrade 嘅，除非你係好耐以前嘅 MacBook 咁先有機會有得 upgrade 嘅。咁記憶體咧好容易同儲存空間撈亂咗，咁大家呢個要記得啦。咁呢兩樣嘢係唔一樣嘅。咁佢哋有咩分別咧？咁記憶體係攞嚟做一個短期儲存嘅，同埋咁就唔同正常儲存空間咁樣長期啦。咁就同埋咧，記憶體係本身放一啲程式咧，咁就去存取即係 access 佢一啲資料嘅。咁就因為咁你記憶體嗰啲嘢咧，你一熄機咧，咁佢就唔會儲噶啦，唔會儲存喺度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你每次重新開機，你要用到嗰啲資料咧，佢先至會再撈入去，由個記憶儲存空間嗰度撈入去，擺翻入去記憶體嗰度嘅啫。咁甚至你有啲程式一熄咗咧，佢都會移除咗，佢個記憶體嗰度移除咗噶啦。咁同埋咧，通常記憶體有個特色咧，就係佢有條件嘅永久保養嘅。咁有條件呢樣嘢就睇翻。個條件就睇翻啲唔同廠商點樣俾條件法啦。咁正常嚟講，你唔係人為損壞嘅都可以做到保養嘅。咁個 RAM 佢係做咩嘅咧？咁其實就係頭先都講過啦，係短期儲存啦，或者叫暫存啦。咁佢就介乎係一個處理器同埋儲存空間嘅中間人咁樣樣啦。因為點解咧？要有呢樣嘢，因為對於 CPU 嚟講呢個儲存空間嘅運作速度實在太慢啦，咁所以咧佢需要有個地方可以某程度上配合到 CPU 本身個速度，咁嗰樣嘢就係記憶體 RAM 啦，咁就啲程式就會撈咗入去 RAM 先，咁就等 CPU 去可以方便 CPU 去攞到啲資料。咁舉個例子咁就 GTA，咁佢建議你有個儲存空間就夠105G嘅，咁我當100G啦。咁假設佢故事模式有50G，然後線上模式佢有佔50G，咁假設你就係開個 online 嘅話，咁佢最多咪攞你50G嘅容量咯。咁就唔會攞，唔會因為佢唔需要用到呢個故事模式啊嘛，咁佢就唔會嗰啲資料唔用啊嘛，咁佢就唔會攞噶啦。咁所以咧咁。到時 RAM 咧，永遠你唔會用，好少會用到咁大嘅。咁之後咧，咁就方便 CPU，都係頭先講嗰句啦。咁 CPU 方便去可以比較快啲去攞佢要用嘅資料咁樣樣。咁好啦，教下大家點樣睇下規格啦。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第幾代，咁就 DDR 幾咁樣樣嘅。咁紅色即係第幾代啦咁樣樣。咁就大家記住咧，咁樣唔同代數之間係唔互通嘅。咁你要買啲咩咧？咁你睇翻你個主機板咁樣樣嘅。咁係啦，咁就唔好小心，唔好買錯啦。咁就正常嘅，你買 RAM 咧，你就會見到呢一行嘢嘅，最基本起碼會有呢行嘢先嘅。咁其實有啲情況下會仲有多啲資訊可以睇到嘅，但係呢個之後先講。咁通常你會起碼見到呢3樣嘢先啦。咁分別就係時序啦，
時密啦，同埋容量。咁就講咗時密先。咁之前如果大家有睇 CPU 條片，就知道時密係講緊個速度啦。咁舉個例子，呢一個 RAM 呢個記憶體咁就6400MHz 啦。咁就呢樣嘢就越高，即大部分情況下都越高越好啦。咁當然你要睇埋你嘅時序個延遲有幾多嗰啲先嘅。咁就 CL 就係個延遲啦，咁 CL32咁樣就係佢最主第一個延遲值啦。咁呢樣嘢又係越低越好啦。咁就邊樣咁通常咧會睇，如果要睇嘅話都係睇時密先嘅，咁就先個延遲嘅。咁當然你都唔好揀一個唔好為咗佢太高嘅，唔好冇即係冇腦地為咗高速就去犧牲延遲啦，即係你唔好咁樣樣啦，係啦，咁就如果唔係，其實得不償失嘅啫，即係你要有個平衡點喺度，咁就跟住佢就容量啦，咁就通常會寫咗總容量啦，然後就係每一條嘅 RAM 嘅容量，咁呢種情況下咧，就係你講緊你嘅總容量係32GB，但係你買咧就係買緊兩條16GB咁樣樣嘅，咁正常嚟講咧，佢會寫埋咧。會寫埋佢嗰條 RAM 唔 support Expo 或者 XMP，咁又咩係 Expo 或者 XMP 咧？就係預設超頻設定。咁呢樣嘢你買嗰陣時，本身條 RAM 可以做到呢樣嘢，而且係基本上99%嘅情況下都可以做到噶啦。如果你係嗰1%啊，咁就唔好彩啦，或者你有機會買錯咗都唔出奇。咁你話？咁 AMD CPU 就係通常會用翻 Expo 啦，咁 Intel 就用 XMP 啦。咁調轉係咪唔得咧？唔係唔得，但係個穩定性會冇咁高，有機會就係，因為始終佢本身佢呢個係一個預設檔預設嚟，一個針對翻相對應嘅 CPU 嘅預設檔案嚟嘅。咁就你揀對面係咯，其實就你可以得嘅，但係就係始終都唔係針對性嘅設計啊嘛，所以就有機會就唔 work 嘅咁樣樣。咁講多少少先咧，就係穩定性呢樣嘢先。咁第一，如果大家買 RAM 嗰陣時，第一樣嘢考慮咧，就係特別係 DDR5 嘅話咧，咁就要考慮係盡量先買足先，你唔好諗呢個咩擴充性咁樣樣，你起碼直接買咗兩條，特別係你打機呢啲，你買兩條，然後兩條一定係優先嗰4條嘅，就算佢唔同嘅 generation 嘅 DDR 都好。咁哪怕不過特別係 DDR5 呢個佢呢個 generation 咧，咁呢個情況係更加明顯嘅，因為好多有啲情況咧係你4條 RAM 嘅話係有機會 boot 唔到機啦，或者 boot 好耐機啦，即係開機開好耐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特別係 DDR5 你要買 RAM 咧，最好買兩條就算啦。你如果要 upgrade，你唔係唔可以，但係通常如果係你真係有需要嘅話，就直接換噶啦。除非你真係對於 RAM 嘅容量有好大需求嘅啫。但係你預咗咧，就算真係你4條 boot 到嘅話咧，可以開到機嘅話，你個速度都唔會快得去邊嘅。咁頭先都係講咗下啦，咁就係記得打機，特別係打機嗰啲咧，就要用雙通道啦。咁即係買兩條 RAM，就插足頭先個圖上面顯示咗紅色框框嗰兩條黃色箭嘴嗰度啦。咁啊，盡量唔好哦，因為你16GB夠用噶啦，所以你就咁買一條算。就算你真係16GB夠用都好，先唔考慮個 Windows 會唔會食依家好大 Windows 好大食啊咁樣樣。因為你一條16GB咧係你可以理解為咧，佢行車線唔夠啊，唔夠行車線就塞車啊，基本上必然會發生嘅。如果你打機呢啲需求嘅話，所以就算你真係16GB夠都好，你都唔好走去買一條16GB咁就算，或者走去買一條32GB咁樣樣，你起碼就算真係有啲真係16GB夠用嘅，你起碼都買兩條8GB。雖然以 DDR5 嚟計嘅話，兩條8GB係好少嘅。咁好啦，跟住咧，正常有啲情況下咧，有陣時咧，你揀 RAM 咧，佢有陣時會有啲商家啊，會可能或者 Amazon 有啲會寫埋佢呢紮資訊嘅。咁第一個
咁就藍色嗰部分就係完整嘅時序啦。頭先前面講過話都嗰個 CL 值都係藍色前兩版嗰度咧，咁其實藍色嗰個都係時序嚟嘅，但係嗰個就係頭先依家深藍色嗰個數字啦。咁佢就係第一個時序啦。咁有陣時喺廠就會 show 埋，即係你購買嗰個頁面就會 show 埋剩低嗰啲時序，有呢個情況嘅。咁就都係佢咧，越低越好，越低越好嘅。咁跟住就係晶片廠啦，咁仲有就係個電壓。咁晶片廠就係如果你係一啲手動超頻嗰啲咧，通常都會 care，你係要 care 呢樣嘢，或者你想學嘅話，你都係要 care 呢樣嘢嘅。咁就因為唔同廠嘅，甚至同廠但係唔同類型嘅晶片嘅話，佢嘅超頻能力都唔同嘅，或者佢特色都唔同啦咁樣樣。咁另外就係電壓啦。因為如果你電壓太高嘅話，你本身可以超頻到嘅空間就越嚟就冇咁高嘅。咁係咯，仲有一樣就係 single RAM 同埋 dual RAM 啦。咁就係講緊一條 RAM 入面，佢係雙面嘅晶片咧，定係單面嘅晶片咁樣。咁如果單面嘅，假設16G 一條嘅，咁就係佢會有8個晶片啦。咁就每條有2G啦。咁就如果 dual RAM 嘅話就係雙面啦，咁就 total 有16個晶片啦，咁就每個晶片1G 啦 RAM。咁各有各好處嘅，例如 dual RAM 就會快啲啦，但係 single RAM 就會穩定啲咁樣樣嘅。咁晶片廠稍微講一講下啦，咁就係講緊邊間廠商去生產。咁最主要咧就有 Hynix 啦、三星啦同埋美光嘅。咁前面嗰兩間都係韓國，後面嗰個美光就美國嘅。咁就通常咧，你如果要有心手動超頻呢啲嘅話，就揀翻 Hynix 嘅 A 帶或者 M 帶，咁就邊個類型啦。咁就通常呢啲人揀 A 帶嘅啲。咁但係講一講 M 帶係咩先？M 帶就佢個速度就會出廠通常就比較高啲啦，你買得直接就係偏高嘅部分嚟嘅。咁但係延遲都比較高嘅。咁 A 帶咧就速度冇咁高，但係延遲亦都低啲嘅。咁通常啲人點解超頻買 A 帶咧？就係因為佢個彈性比較高啲嘅，你可以 tune 嘅空間比較大。咁仲有三星嘅 B 帶，但係通常都唔會特別點考慮嘅。如果你係要手動超頻呢啲操作嘅話，咁美光就更加唔使講。但係如果你就咁買 RAM 嘅，你就咁純粹用翻頭先講嗰啲 XMP profile 或者 Expo 嘅咁樣樣，其實你可以唔使理呢啲都冇問題嘅，純粹你睇價錢做人就 OK 噶啦。咁通常你見到呢啲就係實際你會見到買到嘅牌子啊，就係 Crosshair 啊、Adidas 啊、Kith 啊、G.Skill 呢啲，咁就都係你會買到嘅牌子。咁佢呢啲純粹係佢哋係設計剩低個部分咯，即係嗰啲個電腦板啊嗰啲嘢咁樣樣，咁就大家邊個啱就買邊個咁樣樣啦，就冇特別話邊個呢啲大牌子冇乜特別話邊個好邊個差咁樣樣嘅。咁睇你最主要都係睇你好唔好彩啫。咁另外有一樣嘢就係叫 sweet spot 啦。咁點解頭先話就係你有陣時買太大太快好快嘅 RAM 都冇乜用咧？因為去到咁上，你買到快到咁上下嗰陣時咧，你實際佢俾到你嘅性能增益咧係開始下降嘅。咁其實就係咁樣樣嘅一條曲線。咁你見到去到咁假設條 RAM 去到6000微中後段嗰陣時，已經開始慢落嚟，去到7000以上，基本上就冇乜點快㗎啦。咁當然呢個圖係只供參考嘅啫。咁每個 CPU 買或者其他嗰啲數據，真係或者其他條件都會影響嘅，即係頭先講嗰啲延遲啊、電壓啊，或者呢個處理器本身啊，都會影響主機板，都影響到你嘅實際性能嘅。咁通常咧，暫時嚟講，sweet spot 咧，真係你買 CPU 會買翻啲咩 RAM 咧？咁如果最新嘅 Ryzen 7000或者9000咧，即係 AM5平台嘅話，佢會買翻6400 MHz 嘅 RAM 啦。咁 Core Ultra 就會買翻7200至到8000咁樣嘅。咁但係要記住啦，
因為始終唔同平台，咁就算你同樣嘅咩速度都好，其實冇咩可比較性嘅，冇乜可比嘅地方嘅。咁所以唔好因為Intel Core Ultra 可以買到7000，可以去到7200喎，去到8000喎，咁就會諗咁佢一定好過 AMD 啊，咁就唔係咁樣計法嘅。咁今次呢條電腦101就去到呢度先。咁如果有咩咁今集嘅電腦101就去到呢度先。有咩問題可以留言，鍾意記得俾個 like、subscribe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。